唔使，你會依個嚟，我唔知乜嘢。OK。試過俾你睇啦，咁吹換過乜啊？俾3次機會你。冇喎，9斤幾啫喎，172。你試過菜先俾啦。等佢陣。我啲親戚個睇抖音喎，佢就係讀係初中啦。點啊？靚女士，俾你估幾多兩啊？我錯用。得唔得啊？多謝富婆支持，172。你唔係富婆咧？你答應到你食飯未啦？但係先嚟我飲得啊！我真係有啲夜晚走得食8點先收工嘅而家。今晚食啊，中午食啫。今晚食啊！今晚食做乜咁早埋於做咩？我唔得嘢邊度買啊？今晚食嘅下晝買啦。如果这一走，你是否会想起我？这种感觉往后日子不再有，别让这份情换成空。有得試梗係試啦，你明嘛？琴日整2條炸糊啊！你求其冇骨，你自己翻去切頭啊？幫你斬埋啲骨咯，幫你斬埋啲骨嚟啦，好嘛？真係，佢脆嘅，有唔脆嘅？一樣有開邊賣㗎嘛？唔係啊，有啲食唔到咁多㗎，你唔開邊賣？你求其你翻去切嚟啦，你冇骨求其。我覺得我食埋都點知啦，你求其想切嘛？咁切你就翻去。喺度有點擊我頭就入我全部加埋有痛本㗎啦。而家搞啲。嚟睇過嚟，睇個企唔企嚟？得嘛？呢啲叫效果，企唔企嚟一睇呢兜就知㗎啦。嗱，睇得出咪企唔企嚟？磨個筆，洗過俾你睇睇，睇個有冇崩過。真㗎，有啲事實就事實，唔係講吹咗你嘅。我有冇磨過兜，有冇換過兜㗎啦？你睇睇，整多半條先。有冇崩過？有冇斷過？得食啊！點擊我頭條入我直播間有同款嘅。仲整多半條啊？好 OK，中意我點關注，呢個視頻就到這裡 OK。